其實咧，我而家喺台灣咧有言論自由嘅，我想講乜就講乜，不過咧唔好亂咁鬧人就得㗎啦。該講就講，唔該講冇講，唔好對人辱罵就得㗎啦。我一句都冇鬧過佢，我頂多鬧過呢條友，寫嘅真係好鬼核突咁咯。我有鬧過佢本人咩？冇下攞超弦理論嚟講嘢啦，超弦理論依家講下，計下一陣計好計到入咗骨頭殼啦。咁完啦！依家嘢遲早喺3199結束，話唔定月結非重洗之後，肯定又係走入骨頭行嘅。點解？冇個事實依據，計唔到，模擬唔到，頂多數學模擬得到之外就冇啦。超弦理論啫喎，但係如果以圓嘅嗰個機緣個圓喎，機緣個圓喎，個圓下即係變咗圓話個圓啦。之後咧喺度講嚟講去喺度播經，到最後他媽嘅乜嘢都冇講，到最後你乜嘢都冇講過，咁樣嘅話大鑊好似都死，咁樣嘅話大鑊好似都死緊嘅。2005裏邊，2005後章大概係2022年播嗰陣時咧。嗰陣時播咗條宣傳片啊嘛，有堆老嘅觀眾睇到喊，我睇完嗰 part，有咩值得好喊啊？我睇完我嚴重煩躁啊！喂，夠未啊？你而家係直接將我一個身心健康嘅人整到有躁鬱症啊！好嚴重喎依家嘢。之後咧，邊度啊？3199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Facebook 有個開宇宙戰艦模型群組嗰度咧，有啲台灣人係好中意嘅，我完全睇完唔知係咪中意。原本一套戲大概3199月嗰月夾硬播嘅話，即係要播足2季先得，因為牽涉嘅勢力太大，再加上波拉聯邦啊、迪扎利亞姆喺原作裏邊係完全冇關係。如果簡單講嘅話，先係波拉再到迪扎利亞姆，波拉如果對地球嚟講威脅都大嘅，共前蘇聯個冇記錯啊，波拉本身抄前蘇聯啊嘛，咁迪扎利亞姆你唔知佢抄邊個啦？迪扎利亞姆玩滲透嘅話，應該唔喺波拉事件期間幫地球順便滲透嘅話，咁就好啲。我意見嚟啫嘛，我再加上有寫嘅習慣，但係好唔好睇另一回事嚟嘅。我真係唔中意人哋講乜鬼個係做過最好劇本，做過最好嘢，寫過最好嘅嘢。我睇完之後覺得，乜鬼嘢呢條友？點解有種呢條俾我一種好核突嘅感覺嘅？好核突咯，嗰種感覺。咁莫名其妙一聽到佢講呢個寫過最好劇本，我突然間拳頭硬晒。我想衝過去揼佢，但係每一次咁揼佢做咩？坐監㗎喎，揼唔到就揼電腦嘅話，咪少一件嘢，哇痛死我！大劑喎咁，唔係幾好喎，咪成日壓住個鏡頭冇亂咁射咯。我哋咪喺屋企成日自言自語咯，咪順便同時咧又喺度提升自己能力㗎，睇多啲嘢啊，四周圍都睇下咁。早唞啦，而家係錄嘅，所以冇乜嘢好睇。